快啲俾我啊！得，但係咧，我想請教下契爺，你親自研製號稱天下最犀利嘅暗器。冇問題，攞去。鳳凰尾，8年前你已經話係天下第一個喎。我錯咗啫嘛。呢個真。孔雀翎，5年前你已經話天下第一，今日好似嚟攞獎。唔係，得，還佢啊！喂！哇，契爺，你個街鬧㗎？好就好。契爺唔會扮咁你啲靚狗嘅嚇。你想我點啊？聽講你今年發明咗一種絕頂暗器喎。我知你會冇死嘅。係。呢一個就係我最新嘅秘密暗器，天絕3天。係點嚟去辦？即係不同凡響，舉世無雙，天下第一，無與倫比，簡直係非不能而所能形容啦。契爺，你話不能